跟住麥包酒，灣區年未夠。話咁快又到新年啦！今日同大家嚟到佛山呢度，感受下佛山嘅年味。見到呢啲魚燈，充滿咗年味啦！呢度咧仲有一條微型嘅通濟橋，開講有話行過通濟全年冇閉翳。大家梗係玩呢啲啦，要馬上暴富，工作大吉簽，好耐冇寫過毛筆字啦！祝大家福星高照。Hello， 哇！啲魚燈好靚喎。係啊，呢個係我哋專登準備送俾你嘅。係啦，嚟佛山真係充滿咗年味啊！廣東人平時已經好識食㗎啦，到咗大時大節就更加唔使講，要食得好食得好。今日就帶大家嚟呢間傳統經典懷舊手工菜，係咪好複雜咧？佢哋話簡單嚟講，叫老嘢嘅菜得㗎啦喎！哇，係金牌黑金叉燒喎，咦起火喎！玫瑰露酒搞嘅。哦，可唔可以俾我試下？我都試下炒下先。37分嘅五花肉，哇，係犀利喎！有咩好得過近廚得食啊？我好心急食喎！哇，停唔到口啊，唔好食，係咁啊！小二上菜，又到食飯嘅時候，哇，係齊晒啦！年年有餘，葱油飛魚，薑葱油呢個係有創意，我中意。紅葱頭雞又係我中意嘅，哇！開講有話無雞不成宴，尤其我哋廣東人，我係好中意紅葱嘅嗰種葱嘅香味。做生意啊，朋友今年啖肉賺多啲。隻雞啱啱好，雞好滑，好嫩。試試呢個肚皮，裏邊係咩？裏邊係啲鯪魚肉啊，最緊要係啲鯪魚新鮮。過年啊嘛，點少得蝦咧？蝦有好多寓意嘅，天蝦大小啦，第二就係生生猛猛、斷斷扎扎啦，係咪？哇！呢啲蝦好大隻喎，係好大隻嘅蝦啊！家用煲仔飯，哇！這樣會更香。佢另外啲童年回憶，我細個酒樓食飯咧，咁又會叫一碗白飯，咁然之後咩咧？就係隻不大量嘅人嚟嗰啲薑蓉啦，就攞嚟撈飯食，回憶啊，翻晒嚟啊！好啦，咁啊撈佢先，好好食啊！諗起我咩叫書包放學嗰剎那，飲啖茶解解膩先，準備食我另一個都食嘅甜品，懷舊爆漿糖沙翁，沙翁就懷舊噶啦，爆漿咧我覺得係新嘢嚟，係懷舊同埋爆漿，唔好意思啊！我係中意落手食，哇！喺後面已經爆晒啦，食得狼狽啫，冇辦法，你笑我都係咁食法㗎啦。開心啊！咁係啦，食係最開心。更加開心。多謝。咁爆漿個漿咧，個 cream 咧係凍嘅。我由細到大食嘢最中意兩個動作就係，我係唔會改嘅，充滿年味嘅飯，祝下大家先，所以祝大家年年有餘，嘻嘻哈哈，展翅飛揚。咁呢個就祝你哋嘅荷包同佢一樣。哇！漲卜卜，新年快樂，萬事如意。